各位信徒啊，大家好啊，係啦，今次咧好似真係第一次用呢一個方式同大家見面咁樣啦，係啦，因為咧就即係有啲嘢叫做打鐵趁熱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就趁即係復活節假呢幾日咁樣就即係有啲嘢發生咗啦，咁即係想同大家盡快咁樣分享下，所以就分別咧就會有我皮神官同埋真神啦玉神官。咁就一齊去分享一下，係啦，上邊呢個 topic 所講嘅嘢，聖母娘娘有啟示俾交交神官，天后誕神官奇遇記啊，係啦，咁就成員成日都話啦，喺講道之前啦，咁就即係都一定會做達文西嘅，好啦嗱。乜嘢叫做達文西咧？就即係瞓晏覺咁解啦。因為咧，即係傳說咧就話，即係達文西咧就係每做嘢4個鐘頭就會休息20分鐘咁樣啦。所以就即係神官就會即係模仿下達文西咁樣，所以咧就叫做達文西咁啦吓。咁就發咗個夢啦。咁發個夢咧就係唔知點解，即係總之有啲事要入去一間學校入邊啦，跟住然之後佢就即係我記得係星期日嚟嘅，唔知咩事啦，星期日嚟嘅，好啦，咁跟住有個地方啦，搵個位坐低咁樣啦，係咪？咁然之後就即係坐低，咁有個 miss 行埋嚟，咁個 miss 就即係嗰啲點講啊，即係戴個眼鏡紮個髻好嚴肅嗰啲 miss， 即係你望落去個樣好嚴肅嗰啲 miss 嚟嘅，但係其實佢好好人咁樣嗰啲啦，就問啊有咩幫到你啊，乜嗰啲咁樣喺度講好多嘢啦，講佢哋遲啲入學嘢唔同嘅介紹咁樣嗰啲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又唔係好留心聽佢講乜啦，咁跟住望下周圍嘅人啦，跟住又見到有個人就係好似第二個唔記得 Miss 定阿水，第二個先生，第二個老師咁捉住，即係又係咁坐低喺度傾嘢啦。但係就即係好似嗰個老師好似唔係好信嗰個人咁樣，就要嗰個人即係不斷係咁講翻啲理由啊，點解你會過嚟我哋呢度啊？咁樣嗰啲咁樣，即係諸多嘢去阻攔佢咁樣嗰啲啦，係啦。咁但係即係神官遇到嘅嗰個 Miss 咧就冇啦，好好人咁樣介紹啊、剩啊嗰啲咁樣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唔知有樣嘢講下啦，跟住佢就話哦，原來你係對乜有興唔記得咗咩？總之原來你對嗰方面有興趣嘅，咁不如咧我介紹另一個 Miss 俾你啊，佢會係擅長啲噶，咁樣啦，好啦，咁就睇下咩，即係睇咩 Miss 啦，跟住原來個 Miss 就係坐喺後邊冇幾耐嘅位度咁樣啦，咁跟住佢介紹咩 Miss 俾我咧，就係一個阿婆。係啦，一個好老嘅阿婆咁樣啦，但係即係都睇得出佢好靚嘅，佢即係一個老咗嘅老人家嘅阿婆，但係佢好靚嘅，好叻，即係咩咧？又係有啲氣場噶啦，係咪？總之好溫文，好溫和，但係硬係覺得佢硬係覺得唔少嘢咁樣嗰啲啦，係啦。咁但係即係同佢講嘢咧，個阿婆搞笑嘅，照佢好輕鬆同神姑講嘢咁樣啦。咁跟住就神官唔知記得問咗佢一句嘢，就係問佢話你哋學校咁得意嘅，星期日都會開俾人哋去即係去參觀啊，去有得諮詢下咁樣嘅，咁樣啦，係啦，跟住個阿婆搞笑就話係啊，我哋星期日咧都會開門噶，我都好耐冇放假啦，我話俾你聽啦，尋日係星期六啊，星期六夜晚咧，真係忙啊，咁樣跟住問佢有咩真係忙，不過開心嘅咁樣，跟住就問佢你忙乜嘢啊，成啊嗰啲咁樣，跟住佢話我忙住去做聖母娘娘咯，咁樣講，跟住咩聖母，佢喺度即刻心諗咩聖母娘娘啊咁樣啦。嗱，佢講完呢句嘢啦，跟住即刻成個即係有個畫面彈出咗，即係瞓緊覺嘅時候有個畫面彈出咗出嚟啦，黑夜嚟嘅，總之唔知有個地方咁樣樣啦，咁跟住就冇幾遠處咧就見到有一個人喺嗰度好光咁樣坐咗喺度咁樣樣啦，咁跟住好啦，咁行過去啦，行下，跟住望一望咁熟口面嘅咁樣，跟住嗰個人就
講話，咪就係我咯，咪就係成日喺度做聖母娘娘咯，咁樣講。跟住我最後嗰句我係同佢講咗句個，哇你好靚啊，咁樣講，係啦，跟住就所有嘢唔知縮翻嚟，跟住就醒咗咁樣啦，係啦 ，OK， 即係成個嘅過程就係咁樣樣啦。好啦，咩聖母娘娘，跟住神官心諗，真係有個咁樣樣嘅名嘅人嘅咩？咁樣，跟住 Google search 下咩叫聖母娘娘，跟住 search 原來聖母娘娘即係媽祖，即係天后。好啦，跟住即係總之有件咁事啊，冇理啦，繼續瞓多陣咁樣啦，係啦，咁啊跟住起身啦，同屋企人講，哇頭先瞓覺有件咁嘅事喎，乜乜乜咁樣嗰啲啦，咁啊同屋企人講完啦，跟住屋企人就喺度講話，你知唔知聽日係咩日啊？即係4月20，你知唔知聽日係咩日啊？咁樣講，跟住我話吓，聽日咩？聽日咪禮拜日咯，咪復活節咯咁樣。跟住屋企人話，聽日除咗係復活節之外，其實聽日就係天后誕。咁點解咁講咧？嗱，4月啊嘛，咁我哋4月即係紅日係啦，4月18至21啊嘛，係咪？咁啊呢個係羅馬數字18至21咁樣啦，係啦。咁至於即係下邊通常即係農曆咁樣會寫喺下邊噶嘛，紅色細字咁樣，細字嗰度寫21、22，跟住谷雨。即係其實係23啦嗰日，咁啊24咁樣啦，係啦，咁就話其實天后誕啦，聖母娘娘嘅生日咧就喺呢個農曆嘅3月23日嗰度嘅，係啦，咁原來今年即係咁啱嗰個農曆係啦3月23日咧，就係喺呢一個新曆嘅復活節假期呢幾日之間係啦，咁啊即係有呢樣嘢咁樣啦，係啦，咁而即係神官咧就係呢一個4月19號係啦，即係農曆嘅3月22號，咁啊瞓晏覺嘅時候咧就即係夢見到聖母娘娘啦，咁其實即係話嗰一日就係聖母娘娘嘅生日嘅前夕。係啦，咁就即係夢見到佢咁樣啦。即係你頭先發夢4月19號發夢嗰個係天后誕嘅前夕，咁跟住又同個朋友，即係佢個朋友係有少少即係知呢啲神佛嘢咁樣嗰啲啦，係啦，咁啊跟住就同佢講就俾佢話係啊天后即係聖母即係媽祖即係台灣都會拜噶嘛，咁你知唔知咧？原來台灣咧嘅媽祖咧又會有幾個分身噶噃，咁樣講啦，係啦，咁跟住佢就俾我即係有個資料咁俾我睇啦，跟住佢就話即係佢入邊嗰篇文嘅形容就係話咩你要拜啱適合嘅媽祖，係啦，媽祖就有如學校出班咁樣，有每一個唔同嘅老師，咁你要跟你適合嘅老師，先至會可以你想祈求嘅嘢會順利咁樣講啦，係啦，跟住就心諗哇咩料啊，頭先發夢真係發喺學校喎，我唔知點解嘅。發夢會係發喺學校嘅，跟住然之後仲要話係有個 miss， 跟住嗰個 miss 同佢傾下，跟住佢就覺得啊，可能嗰個 miss 會啱你啲啊咁樣，跟住又話咩你死嗰陣投胎，跟住你真係信啱佢，佢就你可以做佢嗰班嘅學生，一齊即係成日喺呢一個神底下去跟住佢咁樣嗰啲啦，係啦，即係咁樣講嘅。哇，超恐怖！即係神官覺得哇唔得，聽日咁樣天后誕啊嘛，係咪？即係哇唔得，聽日即係真係一定要去一去，即係可能去，即係雖然神官唔信啦，但係即係都覺得要去拜一拜見，係咪？同佢講翻話，可能同佢講話祝你生日快樂啊，係啊，你真係好靚啊，咁樣可能同佢講翻聲咁樣樣咯。
跟住後尾咧 search 翻，即係神官係咪話喺夢入邊見到佢係一個乜嘢嘅形象嘅？佢夢入邊嘅形象就真係大約就係咁樣樣咯。佢仲要真係坐喺張凳度咯，跟住我就記得，總之好多叮叮噹噹好金色嘅，係啦，跟住就哇好靚啊咁樣，跟住望一望睇翻幅相係就係咁嘅樣噶啦。哇黐線啊！咁就唔該晒玉神官嘅證詞。咁而家咧就即係輪到皮神官咧，就即係講翻一下就係玉神官咧，就即係話應承聖母娘娘咧，就喺即係20號啱啱過咗去嘅星期日咧，就去揾佢啦。咁啊，然之後就同佢講啊生日快樂之類嗰啲咁樣啦，係咪？咁咧就可以睇下到底係啦，神官咧就即係去咗邊一間嘅天后廟咁樣啦，係啦。咁其實咧就即係去咗呢一個西貢嘅佛堂門嘅天后古廟啦。咁咧佢話點解要去嗰間咧？就即係因為即係細個嘅時候咧，就有屋企人啦，就帶過佢去呢一個佛堂門嗰個天后古廟嗰度即係參觀過咁樣啦，所以就即係有啲印象啦。咁一諗咧就係諗到呢一個地方咁樣啦。而即係因為當日係神官嘅一個講道嚟噶嘛，係咪講道即係 live 啦？咁咧就有信徒講啦，嗱，你一諗到係去邊間咧，咁你就去邊間咁樣。所以雖則咧就路途遙遠係啦，咁就係咧都揀咗係啦喺呢一個西貢嘅布袋澳附近嘅呢個佛堂門天后古廟去咁樣啦，係啦。咁呢個佛堂門嘅天后古廟咧，咁咧原來咧就喺呢一個2023年嘅時候咧就評為呢個法定古蹟啦。咁原來啊，哇呢間點解叫古廟，真係古到咧就話係呢一個南宋時期，即係大約係1266年前。咁啊，即係已經起好咗喺度噶啦，所以咧就即係話係一個全港嘅天后廟之中嘅最古老啦，同埋即係規模最大嘅嗰一間咁樣。哇！一去就去呢一間，哇巴閉係咪？OK 係啦，咁啊其實呢一間個景好靚，同埋佢真係好貼切叫翻做天后廟咁樣啦。因為大家都知天后廟其實即係天后多數都係一啲漁民啊會去拜嘅一個女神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咧呢一間廟咧就會係真係個位就坐落望住個海咁樣啦。咁試問咧，而家香港即係仲剩翻幾多個天后廟係啦，會真係望住個海咁樣啦，係咪先？咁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喺間廟度望出去嘅一個海景嘅樣啦，係啦。咁啊間廟咧就咁嘅樣啦，即係好普通嘅一啲古式嘅一啲屋啦，係咪嗰啲樣啦，係咪？咁跟住咧係啦，呢一間咁樸素嘅屋入邊咧。咁咧，我哋嘅聖母娘娘咧就喺入邊啦，係啦，入邊嘅中間嗰度嗰一位啦，就係佢啦。咁啊，左右兩邊咧，咁啊都有兩個靚靚咁樣陪佢一齊啦。係啦，咁咧神官去到啦，咁啊要裝香係咪？即係一個見面禮咁樣要裝翻個香啦。咁啊原來嗰度咧就會係有啲風車咁樣可以買啦，有大中細嘅風車。神官手上呢一個咧就係大風車啦。原本咧想買個細風車算啦，細細地咁樣樣啦，係咪？但係跟住咧咁啊諗住即係因為身上得100蚊紙咁樣啦，諗住俾100蚊嘅時候，跟住咧佢就話我哋不設找續個噃，跟住咧即係嗰度嘅員工咧就喺度話你既然有100蚊，咁不如買個大嘅風車啦，買個大嘅風車轉運轉好啲啊，咁樣講是但啦。咁啊好啦，咁啊要個大嘅風車啦，係啦。咁啊呢個大嘅風車上最頂咧有2支旗噶嘛，左右2支啦，咁分別就寫住呢個萬事勝意同埋心想事成啦。聽落就好似係一啲好老土嘅祝福語咁樣啦，但係如果係天后娘娘咧賜予嘅一個祝福語咁樣，咁啊相信就都會係有啲意思嘅，係咪先？神官都祝自己係啦，心想事成，係咪？萬事勝意咁樣，爭在恭喜發財嘅啫。拜見完聖母娘娘咁樣啦，咁跟住因為去就一係就搭車來回啦，如果唔係咧就係
點講咧？佢嗰日咧，因為係天后誕係啦，所以就有一啲叫做特別嘅船嘅班次咁樣啦，要等一等個船期到啦，咁樣就去搭呢一個特別嘅船嘅班次啦。咁啊一年咧就淨係得2日，就係聖母娘娘生日嘅前夕同埋聖母娘娘生日嘅正日呢2日咧就有船搭嘅啫。咁所以都喺附近行下啦，即係雖則咧，只不過係一個海邊咁樣，係咪海邊？跟住掛滿晒旗咁樣啊，都幾震撼嘅呢樣嘢係啦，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好特別地啦，就可以睇到係咪頭先講話有呢個特別嘅船嘅班次嘅，咁咧佢就其實為咗呢一架船可以即係泊埋岸啦，就特登有埋嗰個等船嗰個。一個等候嘅等船，或者係一等嘢嘅等船咁樣係啦，即係都共通嘅係啦嘅一個等候區咁樣嘅，然之後咧就先至再即係上船咁樣樣啦，係啦，咁即係當日啦，又天氣又非常之好啦，咁影下風景相咁樣啦，係咪先話簡直心曠神怡係咪先啊？不得了係啦，我哋睇呢個景咁樣啦，哇冇乜雲啊成啊咁樣啦，跟住轉個頭無啦啦咁樣，唔知點解有一條嘢咁樣升上天咁樣啦，寓意住呢一個煩惱係咪好似一縷煙咁樣煙消雲散？當然啦，神官話呢幾幅相咧就喺船上邊影噶嘛，咁啊當然係放大影嘅，咁啊冇咁危險，就唔會話即係成個人啊懟出個船出邊影相咁啊，即係唔會做呢啲嘢嘅，係啦，咁啊大家都唔好做呢啲嘢啦，係咪先？安全要緊，OK，咁啊然之後就好順利咁樣啊開船啦，係咪先？一路都天氣好好咁樣啦，咁當遊下船河咁樣咯，係咪？哇個天靚到啊，跟住靚到咧連有啲帆船都出沒，係咪？帆船出沒，跟住見到上邊係有人曬太陽嘅，好啦，不過神官咧就唔會放大俾大家睇嘅。總之呢一日咧就係咁樣，即係遊完船河，然之後去目的地行一陣，咁樣就即係翻屋企咁樣啦，就當係一個叫做咩心曠神怡，係咪一個散心？係咪將啲煩惱煙消雲散嘅一日咁樣？同埋祝人哋生日快樂喎！神官最中意嘅就係祝人哋生日快樂噶啦。因為咁樣嘅話就可以大家都快樂，係咪先？講多一樣搞笑嘢，咁咧其實架船上邊啦，就即係有嘢飲埋，有嘢食埋咁樣啦。咁啊嘢飲即係當然就即係普通檸檬茶啊、剩啊嗰啲咁樣啦。咁啊，佢嘢食係乜嘢咧？好啦，嗱嘢食咧呢一部機入邊嘅全部都係金律。係咪？佢哋即係有幾中意栗子咁樣，成部機就淨係買栗子好啦。咁啊，你中意幾多號嘅栗子咁啊？即係自己揀咁樣啦，係啦。成部機淨係買栗子嘅啫，點解係買栗子？咁啊，呢一個咧就即係叫做神官嘅少少分享啦，唔係啲咩特別嘢嘅，但係對於神官嚟講，可能係特別嘢嘅咁啦吓。都值得紀念嘅一樣嘢嚟嘅，係分享埋俾大家睇咁樣啦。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到呢度差不多啦，係啦。如果大家覺得有趣或者大家想支持神官嘅話，咁啊記得俾個 like 神官啊，係咪？歡迎大家隨便分享俾大家認識，係咪神官？OK， 好，咁今日去到呢度啦，咁啊下次再見，OK。拜拜。